咁呢啲可以見到一桶咁樣嗰啲 mayonnaise 啊，見到呢啲有啲李錦記咁樣啦，咪有啲海鮮醬咁樣，有啲蠔油咁樣，咁呢啲通常都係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ny。咁咧今日就同大家行呢個 supermarket。咁今次嘅 supermarket 就唔同我哋平時 Woolworths Coles 咁樣行啦，咁就係批發嘅 supermarket 嚟嘅。咁而家咧我就已經喺個 car park 度啦。咁咧我哋今日咧就係去呢間 supermarket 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去睇下啦，我哋。好啦，咁入到嚟呢度呢，就係其實一個貨倉嚟嘅。咁你可以見到呢啲架呢都係升到上天花板，然後你係自己揀嘅。咁我依家嚟到呢個位呢，咁就係一啲保鮮紙啊、錫紙啊、垃圾袋咁樣嘅。咁你可以睇下個貨架啦。咁通常呢，就係咁樣啦，就自己攞嘅。咁你可以睇下啦。咁呢度通常呢都係啲人呢都係一買呢就買好多嘅。你可以睇到，譬如呢個呢，佢就 case of 6嘅，即係一盒就有6個咁樣嘅。咁呢啲呢，就 case of 10個咁樣嘅。咁你可以睇到啦，咁一個都可以買嘅。譬如佢呢度呢，就 single price 就2個9毫6，但係你買一盒呢 single price 就係2個6毫9咁樣嘅。咁所以呢，呢啲咁樣一盒買呢就會平啲嘅。咁呢類型嘅超市啦，咁即係 wholesale supermarket 啦，咁就通常係俾啲餐廳啊，或者一啲鋪頭啊，即係呢類咁嘅人啦，即係同時間係需要好大量嘅貨嘅，咁就啲人咧就通常會嚟呢度買嘅。咁你可以睇下呢度啲美祿啊，咁啊佢一罐咧都差唔多成2K 咁裝嘅，咁樣呢啲咧。咁就呢啲通常都係即係平時屋企嘅用家就好少用到咁大嘅2K，你真係要飲幾耐？你飲成2-3個月都未飲得晒可能。咁啊，再加上呢啲咁嘅茶包一買咧，一買啊買1200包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呢啲就係唔係一般家庭用到嘅。咁你可能會奇怪啦，咁點解我會知道呢間嘢呢？咁佢賣啲嘢都唔係貨你家用嘅，咁就係我啱啱過嚟嗰陣時啦，咁就有啲朋友就係住 home stay 嘅，咁嗰陣時啲空爸空媽呢，咁就走嚟呢度買啦，就即係去招呼啲學生咁樣啦，咁即係譬如啲餸啊，即係譬如啲sauce啊、嘢飲啊、零食啊咁樣嗰啲呢，咁嗰陣時都會走去呢度買嘅。嗱，咁你可以見到啦，呢度啲礦泉水就係呢個 Aussie Natural Water 啦 ，Spring Water 咁樣啦，咁就係6個2毫8，咁就6樽嘅1 lit，咁就係大概咁樣啦。咁呢啲就係好 typical 出邊油站啊、餐廳買到嘅 packing 嚟嘅。咁啊，呢啲大概佢咁大樽啊，應該出邊起碼都賣3-4蚊啦。咁即係佢呢間呢度翻嚟大概個零銀錢，咁啊賣你3-4蚊啊，賺你1-2蚊咁上下咯。咁啊，通常啲人都係咁賺錢㗎啦。好啦，行過嚟醬料呢度啦，咁呢啲可以見到一桶咁樣嗰啲 mayonnaise， 咁啊呢啲根本你一般家庭你唔會用得晒嘅。咁啊行過嚟啦，見到呢啲有啲李錦記咁樣啦，咪有啲海鮮醬咁樣，有啲蠔油咁樣，咁呢啲通常都係啲餐廳咁嘅裝咁樣嘅。咁啊一盒3個28蚊，咁啊算唔算平呢？我就真係唔知啦，因為咁嘅 size 真係平時就好少買。咁即係平時我哋就咁買都係 supermarket 嗰啲細細樽，最多咪1 lit 嗰啲。你話 Coles 啊、Woolworths 嗰啲都好少話有2 lit 裝咁樣嗰啲嘅。咁即好似呢啲咁樣嘅，呢啲唔知乜鬼嘅嗰啲番茄醬，呢啲成2K咁樣，呢啲真係好難自己家用會用到咁多咯。咁所以咧，通常呢啲咧就係真係貨啲餐廳啊，或者啲鋪頭啊，真係去攞去賣嘅。咁呢啲就做 wholesale 嘅。咁通常好多啲人都走去呢度攞貨嘅。
咁我依家咧就走到嚟呢度啦，有啲熟食嘅你可以見到 Migros 咁樣噶啦，就係大概19蚊就一箱咁樣嘅。咁如果出邊賣，即係譬如去啲 Oriental shop 咁樣，呢啲一箱起碼成20蚊、20幾蚊噶啦，咁樣賣嘅話，咁呢啲通常咧就係啲人就話走過嚟呢度入貨咁樣啦。咁即係如果你話即係同朋友 share 到嘅話咧，咁即係其實嚟呢度買其實都 OK 嘅，我諗。雖然話呢度係 wholesale supermarket 啦，咁就唔代表所有嘢 100% 都係一定平過去喺 Coles 或者 Woolworth 買嘅。咁你可以見到，譬如呢啲咁嘅吞拿魚咁樣啦，呢啲咁嘅吞拿魚咁樣咧，咁我之前即係有睇我之前影片觀眾嘅朋友啦，咁我有一次去買餸咧，我都有帶埋我部相機去買餸嘅。咁呢啲咁嘅吞拿魚咧，好常咧，即係 Woolworth 啊、Coles 都會做半價嘅。咁通常半價都係個零銀錢嘅。咁如果你呢度買咧，2個2毫1，你仲要買一 pack 先係2蚊01仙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呢啲如果你買呢啲咁嘅細咧，咁其實就會比較貴嘅，因為通常呢啲都唔會話做半價、做特價咁樣嘅呢啲，因為佢本身已經係 wholesale 咁樣，即係一次過平俾你，咁所以就好少話做 special 咁樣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買呢啲咁嘅細嘢咧，咁就通常去翻 Coles 嗰啲咧就會比較抵啲。有一樣嘢我唔記得提嘅咧，就係如果大家入嚟呢度咧，你就要係做佢個 member 先可以入到嚟嘅。咁同埋你買嘢咧都要出個會員證咧，跟住佢先會俾你買嘢嘅。咁但係做呢個 member 就唔使錢嘅，就唔同 Costco 就話你要俾1年可能60蚊個年費咁樣嘅。但係呢度咧就可以係直接上網申請，咁你有一張membership 卡咧，咁你就可以入到嚟買嘢噶啦。咁所以呢度就係有少少members only 嘅 wholesale supermarket 咯。咁就唔會話太多人，咁亦都可以買到啲平嘢咁樣啦。同埋呢度好搞笑嘅咧，就係如果你嚟呢度買煙嘅話咧，咁咧你就要撳個鐘咁樣嘅，要撳個鐘咧，跟住啲人咧就會走出嚟問你要咩煙咁樣嘅。因為呢度咧澳洲買煙咧就其實比較嚴格嘅，咁通常佢煙嗰啲包裝咧就會整啲超級核突嗰啲，即係嗰啲咩爛肺啊，即係嗰啲黑晒嗰啲肺啊咁樣嗰啲咧超核突嗰啲圖片咧，就去鼓勵你啲人唔好食咁多煙嘅。同埋呢度啲煙稅都好似係比較貴嘅，所以同埋即係唔同你話香港咁樣，即係可以啲煙擺晒出嚟咁樣，呢度就唔會嘅。呢度就一定係收埋晒嘅，咁你要問佢，佢先會攞俾你咁樣嘅，就即係唔會話咁易俾你睇到而去買咁樣咯。咁所以呢度買煙咧就係好搞笑嘅，我覺得好似啲當鋪咁樣，你要撳鐘咁樣咧，啲人先會伸隻手出嚟去同你攞嘅，同你買嘅。咁同埋有啲觀眾啦，就可能好好奇啦。咁即係你過到嚟 Perth 會唔會所有香港嘢都揾唔到，都食唔到嘅？咁就唔會嘅。咁其實頭先都見到啦，即係李錦記啊，嗰啲醬料啊都會有嘅。譬如維他奶啊、檸檬茶啊，仲有出前一丁啊，咁啊有啲米啊、泰國米啊，咁樣呢啲都其實都揾得到嘅，係 Perth。咁所以就唔需要話好擔心咯，即係一過到嚟澳洲就就好似香港所有嘢乜都食唔到，咁又唔係嘅。咁啊反而我覺得即係嚟咗 Perth之後咧，反而接觸到更多其他亞洲唔同國家嘅嘢。即係 Perth 呢度其實都有好多馬來西亞、新加坡啊、印尼啊、印度啊咁樣，咁反而就即係嚟到呢度就接觸到好多唔同嘅品牌，咁所以就唔一定淨係話要食香港牌子咁樣，其實都仲有好多嘢揀咁樣嘅。哇！呢啲咁嘅糖真係食完啦，糖尿病嗰啲5K 啊，超大包呢啲。哇！呢啲超大包呢啲咁嘅糖，5K 呢啲真係買一包跟住就分去買，
就再分細袋去買嘅呢啲，超大包。好啦，哇咁快就買完啦，即刻匿翻上車啦。而家晏晝開始熱啦，咁啊開翻個冷氣咁啊匿翻上車啦。咁啊好簡單嘅一個好快速嘅一個另類超市啦。咁即係 Perth 嘅，除咗我哋普通嘅成日去嘅 Coles 啊、Woolworth 啊同埋 Costco 之外咧，都仲有呢類型咁嘅 wholesale supermarket 嘅。咁啊，通常買啲嘢都係比較大 pack 啦、大容量啦。咁啊，即係譬如可能家用啊，就可能譬如有啲汽水啊、即係牙膏、牙刷啊咁樣，呢啲就可能會比 Coles 啊、比 Woolworth 就會平少少啦。咁但係有陣時 Coles Woolworth 咧都比較常做一啲半價嘅，咁所以咧就未必一定要成日嚟到呢度啦。咁但係譬如有陣時開 party 啊咁樣，即係嚟呢度都可以執到啲平嘢咁樣嘅。咁好啦，咁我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，subscribe 埋我 channel， 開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咁，拜。